你啊撈咁耐7萬蚊你都儲唔到，你食又切，着又切，咩都切，乜你用錢嘅咩？嚇？都係努力啲啦，撈世界要醒目啊嘛，即係有好多呢啲咁嘅金句啊，但係我哋唔認同，係啊，真係健康嘅人生先係最緊要，尤其是特別97之後咧，好多人都金融風暴之後，大家發現一夜之間可以啲錢冇晒手，你最尾得乜嘢啊？連健康都冇埋，即係以前你又用健康去揾錢，老咗你又用錢去買翻健康，但係你未必買到噶嘛，係咯，咁變咗我哋就覺得我哋真係好想去話俾人知呢個道理咯，係啊。好難講啊！我覺得其實好唔公平嘅，即係唔應該係由我哋講咯。佢哋自己都好辛苦喺度掙扎緊，係啊，即係都係嗰句啦。你今日覺得行呢條路辛苦嘅，你想行落去定唔想嘅啫？你如果繼續行落去嘅話，你咪終於有一日成個公園嘅路你都可以行晒咯，就係咁啫噃。